嚟到沙田圍站，呢邊係 D 出口，而家我哋呢個方向去。係阿彤，早晨。早晨啊！好啦，行啦行啦。喺呢度轉上去。好，上梯級過對面。向啦，阿彤。哇！長長的樓梯，哇！呢度上嚟都有幾百級啊！嗱，呢度呢就叫作博坑新村。哇！呢個村都好大面積喎。好，喺呢度入去。嗱，嚟到呢個李氏家祠呢個位。嗱，呢度有啲梯級。呢啲唔知係霸王花，抑或係火龍果啦。見。呢度上去呢，有啲神魂客搭嘅嘢。喺呢度上啦。我成日跟住領導探路啊！好，而家咧我哋去呢個蝌蚪坪，跟住咧就去嗰個12窟睇呢個吊鐘。去貓仔山啊！去埋貓仔山。好啊！好啦，2人行啊！好，起步起步。出發！出發出發。睇到呢個沙田博康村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轉呢邊方向。好，行啦行啦，上蝌蚪坪。好喎，我哋咁早出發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個位咧，有條路仔上嘅，阿彤。好啦，上啦。眼大睇過。好啦，上啦。上啊！上啦上啦，好。好啦，繼續啦。好，上。好啊。呢度咧就睇到水泉澳村，後邊咧就係馬鞍山。好啦，望過左邊咧就見到八仙嶺。大學都睇到。哦，係啊，中大。小心啊！得 OK。睇到正話上嚟嗰條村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向蝌蚪坪進發。哇！呢度幾好風景。馬鞍山。呢度咧又見到八仙嶺，風景都唔錯呢度。呢邊咧就望到大老山。呢個石山嚟㗎，阿東。呢條捷徑嚟嘅，近啲。見到道風山嗰個十字架，望到個歷史博物館。嚟到蝌蚪坪，咁望去前面呢，就見到貓仔山。哇！真係好平喎呢度。
哇！晏咗呢個吐露港仲清咗添啊，幾靚！哇！大帽山都清好多，靚！好啦，跟住去貓仔山啊，睇下有冇貓先。啊，嗰邊呢就睇到望夫石啊。係喎，練下平衡啊，行一個圈，起碼。好嘢，成功！好，喺呢度落啊！啊，衛奕信徑5段，上貓仔山。喺呢度上嚟，啊見到呢個貓仔山嘅標高柱，貓仔山258米。好，睇睇呢度先啊，好啦。嚟咗呢度啦。好啦，落啦。嗱，呢啲柱唔知咩用咧，都係指方向喎。啊，山巒起伏啊！似個貓頭嘅喎。哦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呢，我哋係左轉上去呢一個衛奕信徑5段，啊沙田坳1.3公里，都要上啊！哦。行到半公里呢就有啦。哦，好。嗱，呢度049、048呢就開始有吊鐘花睇啦。嗱，呢度開始有吊鐘，疏疏地。呢嚿石好似個巨人嗰個頭啊嘛！哇！呢嚿石都好巨型喎。近觀吊鐘。哇！呢棵都密啲，不過高啲。嗱，呢棵都好密。係啊，好似大枕蓋咁啦。你唔好行呢個斜喎。O K 嘅。有啲驚喜啫。今年未落。佢落啊，幫佢攞住啊。唔落哦，手套俾咗啊。過嚟呢度得㗎啦，呢度普通行山咁樣行過嚟。我都驚驚地嗰度。當年再次。望出去呢，就係八仙嶺吐露港。行到呢度斜親點算啊？流失啊！哇！呢度好密。O K 嘅。
蜜蜂啊！麥理浩徑啊，過去上去獅子山，哇，密麻麻。落唔到啊！好啦，喺呢度出嚟咧，跟住咧就行衛奕信徑喺呢度去啦。啊，12忽村。就到啦！好啦，到呢個亭啦。嚟到呢個獅子亭啊！呢度有間士多。你呢度食咗嘢咩啊？12點幾啊？呢邊呢就係獅子亭。哇！直筆筆啊！邊個起㗎？觀音佛堂。好啦，我哋喺呢度落啦，阿彤。好啦，行啦嚇。呢個係紫竹亭啊。往大雄寶殿呢度落啊。呢個大雄寶殿。呢度咧係大士殿。回頭是岸。行咗好多石級啊，終於嚟到呢度。喺上面落嚟㗎，嚟到呢度。好啦，去搭巴士啦，下邊就係巴士總站。呢度冇3號 D 搭嘅。去觀塘裕民。好啦，到3號 D 站啦。好啦。